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想同大家一齊去香港嘅國際珠寶展。咁大家咧係免費入場嘅，只要首先喺 HKTDC 個網頁喺買家嗰度註冊咗，之後再 download HKTDC 個 app 就可以攞到呢一個 QR code，咁你就可以免費入場噶啦。我哋咧可以喺會展站或者灣仔站行過去會展中心，用 QR code 嘟一嘟，咁就可以即刻入場噶啦，完全唔需要排隊，所以非常之強烈建議大家呢喺去呢個展覽之前呢，上網申請定攞定個 QR code。咁由地下到5樓呢都有唔同嘅展覽館啦，有嘢賣啦，亦都有嘢睇。咁我今日呢放最多時間呢就喺3樓嘅展館嗰度啦，因為嗰度呢真係實在太多嘢買啦。咁佢分為3個唔同嘅部分嘅。首先係中國內地啦，咁中國內地裏邊呢，佢會有啲鑽石啦、寶石啦，亦都有珍珠啦。咁再向前行呢，佢亦都有唔同國家嘅珠寶首飾，咁有頸鏈啦、耳環啦、手鏈啦，亦都有啲散件裝，即係未鑲嵌嘅，亦都有啲現成品亦都有。咁視乎大家嗰個預算啦。咁而家大家呢睇下部分嘅貨品，其實真係好抵買㗎。標價嗰度呢，其實都仲有折嘅，咁所以大家呢有興趣嘅話呢，就可以同商家呢去再問啦。咁而呢一個日本珍珠首飾館呢，係我放最多時間嘅地方，因為呢好多都係日本人自己開嘅店啦。咁佢哋除咗係講日文，亦都會請咗一啲香港人呢去幫手做翻譯嘅。個價錢呢亦都非常之吸引。日本珍珠館呢，主要都係賣 Akoya 呢一個珍珠系列。Akoya 珍珠咧出名之處咧就係喺日本海域嗰度咧去培養嘅，出名咧珠係夠光澤夠圓。而香港呢一個珠寶展咧最吸引之處咧就係唔一定要批發嘅，我哋散買咧都可以嘅喎，所以咧只係買少量咧佢都會接受嘅。價錢咧由百零蚊去到千幾蚊不等，視乎大家嘅預算啦。喺日本館裏邊呢，除咗珍珠之外呢，其實都有鑽石賣嘅。咁當然啦，鑽石亦都有唔同嘅級數。舉個例，好似呢一對耳環咁，一對加埋36份，折咗只係港幣1800蚊，其實真係好抵買㗎。咁另外亦都有一啲18K 金嘅首飾啦，咁都係日本製嘅。咁而呢當日呢，佢嘅價錢亦都係好平。咁如果大家預算再多啲呢，甚至乎可以買寶石。行到攰，大家仲可以去免費攞杯嘢飲添，真係好抵㗎。而休息嘅場地亦都非常之寬敞。嗰日行到攰嘅時候，坐低飲杯免費嘅咖啡或者茶，唞完之後再去攞免費紀念品。呢一日我就買咗4對耳環，呢一對粉紅色嘅 Akoya 耳環仲有證書添㗎，而佢嘅耳針係由18K 金組成嘅。而另外呢一對非常之抵買。只係10蚊美金，即係大約70零蚊嘅港幣，都係 Akoya 嘅珍珠，不過就細粒啲。我仲買咗呢一對 Akoya 7mm 嘅珍珠，都係500蚊港紙咋。今日買咗4對珍珠耳環，我嚟自己用或者送俾人都好啱使㗎。多謝大家收睇。